大家好，今日嚟到惠州龍華呢邊哇變化都好大喎，俾大家見下呢啲鄉村嘅容貌，我都係嚟到都幾驚訝喎。佢起咗好多棟別墅啦，係咯，跟住咧擺咗好多酒席啦，今日都大開眼界。特別係我家姐大姑嘅家姐棟樓，哇，影得好豪華。我嘅目標就係呢棟樓。呢度擺咗50幾圍台嘅。呢度嘅風俗咧係食中午餐嘅。入邊啲廚師咧喺度忙碌緊，今日都好大嘅酒席啦，帶大家去睇下入邊廚師嘅煮菜嚇。招牌菜嚟嘅炸排骨，蒜蓉排骨啊，蒜香骨炸蒜香骨嘅呢個，炸好先俾大家睇下，粉絲啦係咪？呢個叫做個咩啊？細水流長，燒鵝，咩燒鵝？鵝啊？咩鵝？碌鵝，呢個地方最出名嘅碌鵝，我年過嚟都食啊。叫咩魚啊？多寶啊！係啊，大廚辛苦晒啦，辛苦啦。呢個好嘅，蒜香骨，蒜香骨啦，嗰度炸緊。睇下呢度嘅鄉村，都整得好靚㗎！依家睇嗰啲畫嘅畫啊，係咪？請到好多大師過嚟。呢個係以前嘅祖屋。帶大家去睇下嗰個村委，附近就村委。佢哋呢邊嘅習俗咧，係每年年初4咧。帶啲親明戚友過嚟聚一聚嘅，佢哋呢度嘅係越多人嚟咧，就越代表屋企咧越旺嘅，所以習慣咗年初4過嚟呢邊都係食餐飯，大家聚一聚咁，親朋戚友聚一聚，都呢度相當熱鬧㗎，係咯。隔離就係村委咯，呢度間新屋。主人家啦，好靚女啊！晚上啦，係咯。呢度打個招呼啦。Hello， 錄緊視頻，打個招呼，耶。係咯，入邊係都幾寬敞，幾高大上㗎。呢度上3樓。一直帶你上3樓。呢係2樓嘅，2樓好似係1房、2房、3房，3房一廳，專門請設計師過嚟設計嘅。出邊廳。
陽光充足。睇到出邊幾睇落去幾舒服啊！呢個畫面嚇，睇到出邊高樓大廈嘅，係咯，好方便，呢度出入都好方便。跟住依家上3樓，3樓都好寬敞，一樣嘅風景，係好靚咧，都係我個目標哈，加油哈！係1房、2房，係咯。3房呢個廳，有呢個廳，係咪？呢度落去望落去嘅風景又好舒服嘅。總共3層，我的目標小洋樓。個個都係每人每一個嘅願望咯，都講得上係。我哋要加油！哇！我哋睇到呢個隔離屋嘅四合院，特別精緻哦，特別精緻嚇。好係咯，我哋每個人都想喺呢個好舒適嘅環境，係咯，向往呢方面嘅發展。四合院啊，呢個鄉村好美麗㗎。今日我好開心嚟到呢度食餐新屋入伙嘅奶酒。好多親朋戚友喺度飲茶。樂樂是哪個位置？學友樂，就在那個那邊的。隔離就係村委啦，好方便咧。咩辦事啊，搞咩活動啊，都嚟呢個村委嘅。係啦，呢個係我大姑屋企，我老公嘅家姐嘅鄉下，具體入邊我都未入過去哈，我哋一齊嚟參觀下。哇，好特別喎！都係呢個裝香嘅旗屋嘅地方嘛，好多呢啲捐贈嘅名，俾呢間村委俾村委呢個捐贈嘅名啊嘛，係咯，好多華僑啊，係啊，捐款，好多係啊，成功人士。呢個就好似一個女嘅大院咁樣，我都第一次有嚟咋，好特別咧。呢個係村委咩結婚啊、滿月啊、做喜慶嘅時候咧，喺度裝香啊、拜神啊之類嘅。每一條村都有每一條村嘅風俗嘅。
所以你見到係以前舊個屋嘅喎，係重新裝修嘅。具體我都唔係好清楚，問翻當地人先知係新起啊還是舊嘅。反正都係啊，裝修好好，好特別。好，帶大家嚟睇下呢個村出邊嘅村嘅香門嘅風貌啊！特別呢啲畫係咯。好笑。而家從呢個，走啦！呢幾張嚟咯。而家從我，睇下。希望坐下。好，大家好，而家係到咗中午食飯嘅時候，有啲錯好大好多謝大家嘅俾面，北望香抽嚟啊！飲呢餐入伙酒，準備開食啦依家。今日係啊，睇50幾圍㗎嚇，大家都好熱鬧。準備上菜啦，等陣嚇。睇下嗰邊嘅廚師嚇，師傅搞掂未？玩得好靚，嗰個蒜香骨好豐富咧。師傅喺度忙碌緊，呢個係豬腳，係嘛？豬手啊，發財就手啊！呢個係應該係撈鵝，呢個地方最出名嘅撈鵝。我哋呢邊咧，傾係蒸飯，入邊嗰種蒸飯咯。我哋用刀嚟煲嘅，呢個蒸比較口感比較好啲。好，等陣就師傅忙完就係上菜啦嚇，等陣俾大家睇下我哋啲鄉村嘅呢邊嘅飲食習慣。幾圍台未嚟齊㗎？好多親戚添啊，都好俾面啊今日。星期六啱好就咁星期六。啱好依家係5點嘅時候。放緊風咧，都喺度搶。等陣就師傅忙碌完就準備開餐。姐夫啦，姐夫，跟住咧浸咗呢啲嘅酒，唔知攞咩浸啊？咩酒啊？靚仔？黃精酒喎，黃精酒喎，釋迦果啊，靚嘢。
我姐夫咧平時好中意飲酒嘅，飲翻2杯，係咪？煮個菜咧又好好食喎，我哋每年咧都嚟食一餐姐夫煮嘅菜。呢個老闆揮揮手。Hello， say hello。叫咩啊？嗰個阿嫻啊，嗬，靚女嫻啊，係啦。誒，謝謝。嗱，呢個老闆娘真係好靚女，係日日都咁靚女，日日都咁靚女，打個招呼，打個招呼。打咗好多次啦。呢個碌鵝，呢個蝦，嚟打個招呼咧，耶，美女。係，標裝緊飯咯。喺邊度打個招呼咯？上下鏡啊！細水流長，多寶魚。呢個蒜香骨，好正嘅蒜香骨。最出名嘅手工肉丸，豬肉丸、牛肉丸啊！呢個係扣肉，每條村最出名嘅例牌嘅扣肉，炸芋頭，再放啲花肉去。呢個係羊肉，白菜豬手係。廣告啊，咩即係宣傳好嘅嘢俾佢哋啦嚇。呢條村好大啊，跟住咧都好環境都好，嗰巷仔。啲房啊都好闊嘅，鄉下嗰啲比較窄嘅，呢度都比較係啊，交通比較方便㗎。跟住嚟廣州咧係1個鐘，嚟嘅深圳咧係都唔使1個鐘就到呢度啦，交通好方便。咩好正啊！以前嘅井喎，以前咧我哋細路仔嗰時咧係吊水上嚟嘅，依家係抽上嚟嘅。以前家家戶嘅用水咧都喺呢度戚啲水上嚟嘅，依家係抽聲。不過依家係時代嘅發展啦，用咗自來水啦，都好方便。呢條村好舒適㗎，每條巷仔嚇，每條巷仔四方八達㗎啦，四通八達，車來車往幾方便㗎啦。每條巷都好闊㗎，睇啦，每家每戶咧又新起嘅樓啦，係咯，正喺度又
佢哋裝修啦，我哋村呢條村嘅容貌啊，就上咗去啦。我都冇點仔細行過㗎。今日係啊，好慶幸嚟到飲呢餐，就得閒發呢個視頻俾大家睇一睇下。係個鄉村。能过去啊？好多出邊嘅村咧，都係外縣外省嘅人嚟呢邊種菜，係咯，種香蕉啦，種青菜啦咁。下邊好似好遠嘅地方，仲有個水庫喎，大家聽過未啊？水庫啊，即係咧。即係啲農田要水嘅時候放閘落嚟嘅個水庫，我都未去過啊，所以我就依家第一次去逛一逛先。嗱，呢度種啲菜啊，都靠個水庫，靠個水庫流啲水落嚟灌水嘅。啊，呢條村係嗱。自給自足啊，青菜啊！嗱，呢啲係龍眼，依家有花啦，芒果龍眼啊，我都搞唔清。芒果啊，有花，到時6、7月份咧係果成熟嘅時候嘅。呢啲呢啲龍眼，呢啲龍眼呢又有花啦，龍眼呢有花啦。嗰個黃皮有花哇，有花多花就代表是仔多啦，果子多啦，黃皮。荔枝有好多花啦，呢個係芒果華，係咯，都種到好多各式各樣嘅水果。嗱，呢啲係香蕉。大家見過未啦？嗰度有雷香蕉仔喎。呢個差唔多，即係咧，可能咩果樹都差唔多結束啊，尾聲啊，去到尾聲，所以就話呢啲又冇乜仔啦，剩低1、2棵。喺兩邊都係種滿咗香蕉啊，即係啲果農喺外省過嚟租呢啲田嚟種嘅，係咯。再行去前邊咧，好似係一個水庫，我唔知行幾遠啊。好多人都喺嗰度打卡影相喎，
我哋一齊去睇睇下。嗱，依家係花開嘅時候啊，兩邊係安滿晒花，幾靚啊！呢個景都。中間又有一座別墅起得都幾靚嘅，呢係一間細嘅山啊，山丘。好多都係種蕉啊，嗰個檸檬，呢個檸檬。我睇唔到檸檬仔啊！俾人摘晒咯，冇檸檬啊！啊，水庫唔知喺邊邊添？喺呢邊，呢邊過去睇。好似喺前邊喎。呢度嘅環境係咪好舒服咧？我哋依家去水庫嗰邊睇睇，睇到啲人，攞啲架撐去捉魚咁嘅陣勢喎。兩邊都種咗香蕉，水庫應該喺前邊。我記得幾年前嚟過一次。啊，鳥語花香啊！有冇聽到雀仔聲啊？得閒嚟呢度度假都係一個佢哋好地方嚟嘅，係咪？感受下鄉村嘅生活，幾寫意啊，係咪？減壓。哦，呢度係有個農莊喎，即係咧啲人食碌鵝啊、雞啊咁，私人開咗個農莊。哦，前邊就係水庫咯，嗰條壩。大家想唔想去睇下咧？有啲遠喎。水庫就喺前邊，有啲遠，我哋唔行成10幾20分鐘喎。啲菜，呢啲係青瓜喎，青瓜嚟試過啊，青瓜，青瓜，青瓜，係啊，青瓜有冇睇到？
好濃。喺度忙碌。行過去真係有啲時間，我行快兩步先。呢個係辣椒啊！辣椒仔。下邊種緊唔知乜嘢，有冇睇啊？入邊係啲豆角喎，入邊係啲豆角，即係咧。佢網一層膠衣一層膜入去，即係網住，跟住咧就應該係唔使風吹雨打啊，即係保證個質量啊嗬。個豆角，睇到豆角，睇下入邊啊，好大個棚喎，都好大工程喎。大片都係喎，辛苦啲農民伯伯哈，希望佢辛勤嘅付出有好嘅收成哈。我哋繼續前行，好似有個水庫嘅，前面就係啦。起咗好靚嘅屋，喺呢度住咧非常之舒適。好似係西蘭花係咩啊？綠油油的，幾靚。哦，呢度有一個魚塘。呢個魚塘咧，我哋農村係最興㗎，即係通常咧，我哋咧種啲穀啊，係咪？成咗米成咗米飯啦，啲魚咧又係屬於相當講係自給自足啊嚇。咩菜啊，係嘛，都係嘅，自己種自己食。前邊嗰個啦，嗰條壩咧就係水庫啦。嗰個係平時咧，係啊，儲存啲水。依係啲水啊流落嚟灌啲
灌啲菜嘅，灌水嘅依個係。差唔多到個水庫啦嚇。呢度種咗幾棵好似霸王花喎，不過好似都唔係好靚仔。終於見到水庫啦！攰啦都，行咗半個幾鐘頭應該有。係啦，水小山丘啊，啲樹幾舒服嚟呢度。唔通一截路咧，佢有個魚塘喎。喺鄉下生活係咪咩都有咧？我睇下帶你去一個朋友屋企，哇！整嗰個金魚池啊，幾靚㗎！自己嘅屋企嘅小花園。上次係咯，個侄仔帶嚟呢度，睇到啊幾特別喎，幾舒服喎，個環境幾舒適啊！好似冇開門喎，唔知開唔開門等陣。邊有個小金魚池？嗱，呢個就係水庫。話大咧，講大咧又唔算大喎，係咪？話細佢又唔係細咁喎，都可以自給得到係嘛？晚上咧係食完晚飯，咪都會散步㗎，係咪？啲人去公園，依家村啲人咧就中意喺度散步啦，係咪？幾舒適㗎。咁啊，食完晚飯係約埋3、5知己啦，係嘛？喺度望望風景嚇，減壓，都幾好一件事情嚟㗎。呢個屋頂應該係抽緊水㗎，具體唔知點運行咧，我具體唔係好清楚嚇。水多嗰時咧，好似係流雲啲話，具體唔知點操作，我唔係好清楚。呢度有一個水庫啦嚇，所謂講個水庫。依家唔係雨水季節啦，所以水唔係好多。等到雨水季節，可能咧滿上嚟應該。嗱，行咗好遠啦。你睇。間
間唔中咧都有人喺度釣魚喎。中意釣魚嘅朋友仔咧，係咯，喺度就最適合噶啦。唔會話喺嗰啲好咩？好茂密嘅森林入邊，咩蛇蟲鼠蟻嗰啲又唔好啦，係咪啦？呢度下邊就有一個人喺度釣緊魚喎，睇到未？依家係中午差唔多12點嘅時間，太陽好猛嘅，所以佢都嗰份愛好、嗰份執着係咪？佢都中意喺度釣下魚，感受下係咪？係嘛？有睇到啊？戴住頂帽嚟釣啊！好似係個女㗎係嘛？睇唔出。係咪啦？嗱，個水壺就咁大啦。到晚黑先多人嘅，晚黑先多人喺度行散步。依家日頭冇乜人。嗰個喺度釣緊魚。